場射門嘅次數非常之多啊，中門嘅次數亦都好多嘅，咁所以造就咗呢場波有5個入球。XG 呢個係數啊，利物浦2.5啊，然後分係2.17，加埋都係4.6啊，所以大波合理嘅。今日啊，重心場次啊，就揀咗呢場嘅歐霸賽事啊，維拉主場對年青人。呢場波呢就係1:45開波，我記載咗4點啊，所以就搞到咁急啦。其實今晚場飛呢就買咗3條嘅，咁一場就係呢一場維拉啦，第二場就係貝迪斯嘅讓球盤啦，最尾場呢就係森林嘅大波嚟嘅。但係呢條片啊，我淨係講主力就講維拉啦，因為就實在太趕啦。貝迪斯同埋森林呢，我就會輕輕帶過，唔會講得太詳細啦。首先睇睇個歐霸榜啦，其實維拉就排緊第6，年青人呢就排緊22啊。咁我哋主力就係睇入球啦。維拉4場呢，其實就得好少入總入球啊。咁總入球就係8嘅，即係平均每場入2球。年青人呢4場呢就入咗10，總入球16啊。即係總入球平均數呢，每場就係4啦。得6失2，總入球8，平均數得每場得2嘅維拉，真係可以開到呢個3.5球大波咩？我哋首先睇下維拉今季嘅表現啦。維拉嘅賽事啊，就如畫面所見啊，開3.5球大波啊，係好困難啊，得2場波試過嘅啫。轉睇下佢哋主場出戰嘅賽事。正就係嗰2場大波就係主場發生噶啦。2場都係英超嚟嘅，一隊就係般尼茅夫啦，另一隊就係富咸嘅。歐霸層面啊，愛美麗嘅球隊啊，總入球數最高啊，去到3球啫，2-1。未試過開個3.5球大波嘅。再睇維拉，今晚個大波似乎渣渣地喎，仲要係重心推介。我哋就算睇下年青人嘅比賽數據啦。哇！年青人真係年青人，好多大波啊！畫面所見，圈嘅係多過唔圈嘅，佔咗大部分嘅賽事，仲要唔係4球咁簡單喎，5-6球都常見㗎喎。年青人作客又到底係點樣㗎？年青人作客啊，已經5場啦，係連續5場啦，都3.5球大波㗎啦。今晚可唔可以做到第6場呢？再睇埋佢哋歐霸嘅賽事啊，佢哋有啲2場大1場細嘅意味啊。咁啱最上2場就大啦，今晚會唔會細呢？最好就唔好啦。至於出邊嘅入球大細中位數啊，初盤就3球3.5球，而家進展到3.5球㗎啦。而馬會呢，其實呢，佢哋就冇跟外圍初盤啊，最細嗰檔係3.5球，之後就3.54球啦。同琴日利物浦一樣，初盤手咁有信心，我哋梗係跟住佢嘅尾巴買個大波啦。至於不迪斯點解買大呢？就係因為佢哋啱啱聯賽呢就1-1和咗啊。圓規就紅牌出場添啊。今場就應該會釋放佢所有嘅怒氣。咁啱佢個讓球盤仲要轉埋-1.5球，絕對直播啊！至於森林點解會揀大波呢？就係因為佢哋出邊嘅賠率呢，初盤嗰個大細呢就2.53球嘅，而家進展到3球啦。但係馬會啊，第一個最細嗰檔呢係3球3.5球啊，第二檔3.5球，完全冇2.53球揀啊！似乎馬會都睇好呢場波，起碼有3球或以上喎。既然係咁啊，我哋就揀咗3球3.5球大波，搏下半個盤食足全個盤啦。所以今日就玩3串4啦。今日波盤就分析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今晚都會有錢贏啦。記得今晚重心係亞士東維拉大波3.5球。鍾意呢個頻道啊，就記得 follow 我哋訂閱，仲撳埋個鐘仔。若然聽日中晒啲波，就撳埋個 like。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